最近好多港街坊一直私信我喺珠海市區有冇啲平靚車別墅，想要大介紹啫。呢度咪係咯，手頭仔100個就可以攞低呢個精裝現樓別墅。你睇呢個持有花園足足成100個平方嚟㗎，入門見到嘅所有嘢全部都係交流標準，連我哋嘅電梯位全部都係做好俾到我哋嘅。夏天開間足足成6米喺呢度招待嘅朋友啊，非常之有 face 啊！呢度總共有13層嘅，1樓呢度啊係做埋我哋一個長輩間，樓下有個超大嘅會客廳，走一齊去睇下。而家到我哋負1樓啦，你睇呢個話廳係唔係超大咧？10個人喺呢度開 party 都冇問題啊！連少少嘅健身天地都我哋安排好晒。咁外面話仲有2個私家車位贈送嘅。咁呢邊就我哋有保姆房啊。咁呢個樓下就大型食飲我哋唔使擔心，連通風整體話都幫我哋搞好晒，所以呢個衝鋒水谷非常之唔錯啊！門口搭巴士站去邊度都方便嘅。咁手頭上100個就可以攞到呢個精裝現樓嘅情侶樂別墅，而且係話總共3層，上面仲有3個套間。咁樣單位你中唔中意嘅？歡迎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。